Hello，新年快樂啊！今日係2026嘅第一啦，我由1點打麻將打到去朝早5點，跟住7點去飲茶啦，係第一餐。晏晝去咗麥當勞，然後佢有優惠，勁抵勁好食咧。化妝出門。跟住我飛屋企諗貓，屋企啲貓係勁乖，然後6隻咯，係緬因貓咯，一隻出咗世1個月咋，勁得意咯。夜晚咧嚟到張賓啦，買咗炒麵飯團布丁零食。我想講係勁多老鼠，勁恐怖咯！即係我 friend 喺呢個位咧望到石嗰度老鼠捲出嚟啦，我就話唔好坐啦，佢要過去。跟住坐喺個石上面咧，有老鼠喺我條裙後面，即係飛個位捲出嚟咯。跟住成件事係勁恐怖咯，即係個心理陰影，你明唔明？即係我以後嚟張賓都唔會再坐石啦，我諗。咁今日到呢度先啦，祝大家2026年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拜拜。